哇！你哋㗎？排隊唔知喎。係啊，唔知啊，邊個班就行多咗？唔係我哋㗎嘛？嚟啊！即係派入，得就開波，自己揀嚟幾個？等陣先。傾下。俾你嘅 information 係喎。我哋2場考足都得嘅。唔計我10咯，真係。對面嗰位係啊，後場跑幾多？都不攰啦。後場建議你跑。咁會嘅。我俾你嘅 comment 係要跑。嗰邊咁你俾我坐多陣咯。我 check 埋個拉先嗰陣。繼續。我覺得先你吹波喎。係我第一次聽我就搞啲咁嘅嘢。呢邊我哋冇事。呢邊我哋冇事。你㗎嘛？一出聲你就。呢場唔係你打咩？冇得打，我本身我都想打，冇得打。你冇翻啊隻腳，拗柴啊嘛。之前上次比賽。見你嘅時候拗柴嘅啦，對上一次。你對上一次見我嘅時候，你有打喎嗰陣時。嗰陣時有打係應該未拗㗎。未拗。我係上個禮拜先拗，上個禮拜。爭幾多次啊？你根本就係交會，搞掂開咗先唔使你我。係唔開得啦？可以開啦。冇記錯。OK 啦。哦，預備。嗰個係馬後路，佢覺得人哋嗰啲所有運費係如果佢做得勁，我哋撻情佢啦。跟住有咩問題搞到？其他應該幫控制。有咩嚟過呢個賽嗰邊出嚟？你兩個唔打咩？未補翻我咯。佢就諗住考下邊日打咯。係啊，我哋咁多人。我哋咁多人。係咪過得嘛？好似。你要寫翻啲冧巴。聽唔聽到聲？即係嗌唔嗌到咩人都唔可以。佢一隊啊嘛，啱啊！先派一隊出去，要行下重工啊！我先打隊咩嚟？淨係追10號打佢頭㗎咋？打10號個頭。咩名？黑色細個頭。喂，幫手睇睇啊！你驚？梗係啦，阿叔先啊嘛。呢個係啊，威生。13.7。OK 未？阿龍聲啊，阿龍啊！準備。講嘢得啊！咁你而家咪行埋去問佢咯。唔係我睇咗佢個張有冇轉咗先啦。我有去啊！17tiêu 78分，10號2分。你個出翻啲 number 68又好，68又好嚇，白色啊？係。12 2分唔入。走啦！68 呢條筋呢根分唔入。
嗰個邊個3分啊？85分而家係咪7-2啊？你加分？呢個係啱啱死咗。2分唔入。River 17兩分85做嘅。應該未加分。96做分。17-3分有。跟正咗，係11。頭3分未計喎。啱啱有一球3分，係咯，14嘅應該係14。我諗住，我唔記得。我睇一睇呢10。啱啱講。唔係，我嗰個10，因為我呢個17嘅。我諗住話8比17，我跟住咁個14。快講啊！原來你都錯埋。我諗住要睇你，我錯冇講啫。係叻㗎，係叻㗎，係叻㗎。我諗緊，我記得就係你記唔記得白色係咪有一球3分嚟？白色，白色，白色兩球都係2分，白色兩球2分嚟。
即係其實係你啱。我唔知啊，死啦！你自己加定跟佢加？我自己加咯。我識有樣，我識有。會有會有。
可能睇佢有冇問題咯。如果佢冇嘅就可以，因為咁你可以佢又點樣睇啊？諗到呢樣嘢，點解講得㗎？冇可能出錢㗎。
你明唔明啊？啱嘛？你
係咪？狗爺社啦，係咪一樣啊？狗爺社入緊球啊！係啊係啊。好，你插中，我都好似你升中。跟住之後之前。我都勞氣啦，愁眉苦臉。小威射啦！差2分。邊個？一人一茶。83。迪拉過來。
2分，他出2分，拍9，耶，nice。身形裏邊都重磅，變相好多嘢比較講實一嘅，即係上一次你啱啊！如果上一次啱嘅話，冇可能。傳得靚咯！我冇甩過眼甩都會追到，你唔覺得咁打右邊甩手手啊？我哋打右邊捉你都出嚟，好啊！我啊你啊！滚過啦！後邊出翻。咁咪爭嘢。前啊，龍哥識唔識射波？
這邊，走。Yes， 反正差5分鐘先會4-4個。應該係走步喎。係啊。
打翻兩分。唔係，而家我少一分，因為佢呢度有12，但係左邊都冇分。但係爭1分依家係。呢一波12啊，真係。你嗰個罰球係。收波24啊，收波24啊。因為我啱睇嘅話係出邊多2分咯。係喎，邊個打我？3目之外。都冇犯過規，佢出嚟問過你哋㗎嘛，跟住佢都冇犯過規，係咯。錯，買病。啱唔啱？應該係4球。OK，跟正啊！啱啱入咗球啦，係咪 M1？
比數先啊，幾比幾啊？係啊，冇問題啊。49:60。部機係咪要？
個鐘頭走啊！